我係 Hugo，今日要介紹我嘅龍珠卡。呢個係第二款嘅龍珠卡啊，介紹咗啲最勁到最渣。等一陣先，我揾下先。呢個係最勁嘅，第一張自在極意功孫悟空，後邊係 P 嘅，寫住 P 嘅。呢張好貴㗎，呢張唔好睇少呢張。跟住下一張都係自在極意功孫悟空，後邊係咁。再下一張自在極意功孫悟空，都係咁嘅。再下一張就都係咁嘅，自在極意孫悟空。跟住仲有，等我一陣啊，我收翻埋嗰啲一個先，我拎晒啲勁嘅出嚟得噶啦。跟住下一張就係呢張，都係自在極意功嘅。呢個係第一彈㗎，好少流㗎啦，而家好舊㗎啦呢張卡。跟住下一張孫悟空嘅自在極意功四星無通，呢張都係唔錯嘅卡。跟住仲有兩張自在極意功啊，兩張極意啊，一張係 P， 一張係四星，所以我係最鍾意自在極意功，所以先會儲咁多自在極意功出嚟。知唔知點解我鍾意自在極意呢？因為自在極意功靚咯，暗閃。有兩個版本嘅，呢個自在極意功版。等一陣啊，我揾緊嘢。好啦，準備得啦。我諗住將呢個變成硬卡磚咯。等一陣先。跟住下一張到自在極意功，跟住下一張吉列四星，即900蚊嘅，喺台灣度咪見到啲人裝鑽石900蚊嘅。跟住下一張就係呢個超一星咯 ，Secret 四星，跟住佛都係 Secret 嘅。呢張係達列斯，呢張叫乜話？合體扎馬斯。呢張就嗰張吳天達斯合體。呢張係達洛特，呢張都係 Secret 嘅。呢張都一樣 Secret， 都係 Secret 嘅呢張。呢張亦係 Secret 嘅，跟住呢啲就唔係 Secret 嘅，有啲呢啲就唔講啦，唔係 Secret 嘅。仲有未講嘅 Secret 嘅，第一張就係佢啦，紅面具殺眼人四星 Secret， 跟住比魯斯嘅四星 Secret， 冇啦，再見啦，拜拜。